大家好，我係熱狗。我哋今日要整我哋嘅 Squash 嘅海洋館。我哋首先，我哋揾咗唔係上載啊，記得係喺呢度。我哋揾一個咁樣嘅背景，跟住我哋刪除隻貓貓。我哋揾一個我哋嘅海洋生物，我哋而家有鯊魚，將佢調成70，跟住我哋一開始，我哋就咁樣 move， 跟住我哋 glide 1 to random position。咁樣佢已經識游水啦，我哋再加多幾個角色，例如我哋嘅animals， 我哋加個鯊魚入去，呢隻都係鯊魚嚟㗎。我哋本次嘅海洋館教程到呢度啦，大家下次想我教你哋整乜嘢，喺評論嗰度講啊，拜拜。